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愛主家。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嘅湯水——西洋菜陳腎煲豬骨。如果你見喉嚨有幾聲咳呢，有啲痰呢，飲呢個湯水就至啱啦。呢度呢，我就買咗1斤嘅西洋菜，食用之前呢，就要俾鹽水嚟浸下佢。湯骨呢，呢度我就買咗1斤。再嚟睇下其他材料，羅漢果對聲沙、醫治喉嚨痛、咳嗽有勸止嘅功效。我用咗1/4隻，蜜棗3粒，鹹鴨腎2隻。鹹鴨腎有養胃健脾、消食滯嘅功效。廣東人通常用佢嚟煲粥煲湯。我仲加咗紅蘿蔔，等個湯會清甜啲。仲有薑片、果皮、南北杏。南北杏都係有化痰潤肺止咳嘅功效。秋冬季節，廣東人都好常煲呢款湯水俾屋企人飲用。俾1片薑，將啲豬骨嚟飛水，去走啲雜質同埋血腥味。清洗西洋菜嗰陣呢，就俾少少鹽浸下佢。如果有蟲仔呢，佢就會走晒出嚟噶啦。再嚟清洗下啲鹹鴨腎。將飛咗水個豬骨清洗乾淨，水滾之後就擠晒啲材料落去啦。陳腎、豬骨、南北杏、蜜棗、羅漢果、果皮、薑同埋紅蘿蔔，大火先嚟滾佢20分鐘。煲咗20分鐘之後，咁你就加埋啲西洋菜落去，滾起佢，然後再開細火煲佢個半鐘。呢度前後煲咗差唔多2個鐘頭個西洋菜湯就得噶啦。因為有陳腎嘅關係，所以呢，你俾少少鹽呢就好好味噶啦。西洋菜湯有清熱解毒、清燥潤肺，對氣管炎、咽喉炎、感冒咳嗽有明顯嘅療效。呢個西洋菜湯有餸亦有湯，特別我仔仔女女對得電腦多，又夜瞓，朝頭早起身呢有幾聲咳，飲呢個湯水就至啱佢哋啦。呢個湯水好清甜，飲落有少少回甘，好適合你哋一家大細飲用。